各位街坊注意啦！東涌都會城近日發生咗一宗非人為意外，案件極度撲朔迷離。事緣一位拖住行李篋嘅黑衣大媽行下街，終於揀到間心儀嘅鋪頭，諗住入去 shopping， 點知砰一聲俾神秘力量襲擊啊！係佢啦，你唔好喐啊！呢塊玻璃門就係疑犯。呢個好似態度要正確啲，係咪？因為我真係我想請問下你咁樣一個透明嘅，好似個人咁高，比人高咁多，其實都係全玻璃牆咯。暫停一陣，等小妹同咁多位觀眾講翻發生咩事先。係咁嘅，影片入邊嘅黑衣女士喺毫無防備之下，同呢一塊咧睇得清唔清楚啊？就係呢塊玻璃門啊！佢哋發生咗人生中最親密嘅接觸啊！係啊，撞埋去咋，係咪好尷尬呢？咁黑衣女士點算好呢？唯有即場發爛渣，質疑玻璃門有心搞事，阻住佢前進。好似唔係好合理。算啦，轉移目標，鬧個店員啦。咁你第一個就賴我啊！我冇有把手，小姐，唔好將你要我啲 CCTV 話歪曲。你要 CCTV 我有 CCTV 係啦，唔好將我啲説話歪曲。同埋你第二句話就人人都係咁樣，人人係咪好似你咁樣啊？我話但係人哋商場其他人都唔商場，但話。係唔掛 OK，但係人哋未撞到客。可能佢撞到嘅時候都好似你依家咁樣咯。我唔知啦，我唔講人哋，人哋死咗人，人哋做咩事唔關我哋事。黑衣女士，你咁講就有啲唔啱啦，死人好大件事噶，鬧還鬧，唔好亂咁詛咒人哋啊嘛，佢哋無辜噶。好彩店員小姐係佛系高手，睇下佢點答先。我撞到你第一個，你唔係講你自己，你第一個就話我有把手，話跟住有個把手。我先至睇下，點解我未睇？咩把手？我如果撞到，可能你望唔到呢把手，你唔係我如果撞到把手嘅話，我唔賴你。暫停，我哋聽多次呢句。但係呢個係玻璃阻住我前，我想睇下你嗰件衫，但係撞到我就係玻璃，唔係把手。哦，我明啦，黑衣女士英明啊！佢哋好肯定分得出襲擊佢嘅非人類物件就係呢一塊玻璃。你哋唔好屈個把手。我諗係咁嘅意思啩。OK，嚟到尾聲，好多網民話店員小姐好高 EQ， 佛系神回應，即刻去片。但係你咁樣關住個玻璃門，唔俾客人，係咁解嘛？我哋係閂咗門。閂咗門你點表示啊？你中間有客，你閂咗門點表示嘅俾客聽？你閂咗門係人哋咁樣就閂咗門。我如果撞到嗰個門，我唔會揾佢哋，係咪？我唔係咁樣撞到門，係你呢度有客喺度，同埋你冇任何標誌同我哋話你閂咗門，係咁解嘛？我幫你反映翻上去啦，真係冇件事，我真係好抱歉，我真係依家暫時真係令到你撞親，但我幫你反映翻上寫字樓，叫佢。你點講你閂咗門？呢個客都喺中間，如果咁人哋咁樣就閂咗門，人哋咁樣係話 close。係咪咁講？佢哋知我閂門嘅啦。唔係佢哋知係出邊嘅人啊！佢哋知唔知唔緊要？佢知唔知係唔緊要？係咪？佢知或者唔知，對佢冇影響，你唔好整親人哋，係咪？係咯，你睇下呢個態度。終於收場啦！呢一場玻璃偷襲事件畫上句號。但係影片一出，留言區更加精彩，好多網民話食花生食到近親啊！同時亦都為史上最無辜嘅玻璃門抱打不平，叫到門同佢道歉。客人話玻璃阻住，咁都得？玻璃阻住，一係推開，一係就唔入，點解要去撞玻璃呢？有冇受傷啊？個玻璃門塊玻璃可能需要心理輔導啊！個店員可以升職啦！呢個簡直就係忍辱負重、服務為先嘅業界天花板。好啦，花生就食完啦。呢個玻璃門襲擊案 close file。等我認真啲先，下次人哋閂埋道門，其實推開佢咪得咯。講住咁多先，下次見。踢拉踢盡香港熱話新聞，請多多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踢拉各社交平台，支持踢拉繼續營運。